但係咧好可惜今日咧而家咧日本天氣就好鬼凍，咁應該而家大概4、5度。但係咧我今日着錯咗衫，淨係着一件牛仔褸加件短袖 T 恤。唉，不過唔緊要啦，凍還凍都要 shopping 嘅，一 shopping 就唔凍噶啦。咧淨係俾1個鐘頭我啫。佢話我唔理你啦，你嗰啲我俾1個鐘頭你自己去拍嘢又好，去買嘢又好，去點都好啦。總之3點鐘3點半到我哋就要走啦。咁所以其實咧係得1個鐘頭嘅時間，有啲壓力。咁我想揾嘅 Beams 咯，究竟我嘅 Beams 有冇？因為其實都冇乜錢買名牌子啦，係咪先？開始咁窮啊而家。咁其實咧想買帽啊，因為咧上次咧去咗呢個走走井嗰度咧，就買咗頂帽係超抵嘅。走走井竟然150蚊港紙，真係喺度爛㗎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咧今次咧點都要咧嚟呢個Outlet 咧係買翻即係皇天不負有心人 Beams 咧就喺我眼前啦。咁而家咧就去 Beams 度睇下先。上次咧嗰頂150蚊嘅帽咧令我深深嘅吸引啦。咁而家咧就一定要去 Beams 就睇下啦。咁 Beams 都係一個日本嘅品牌，大家都清楚啦。香港係 IT 代理嘅。咁佢好多 style 好多日本嘅牛仔嘢我都好中意嘅。哇 Beams 啊！入台咧，入去呢個 Beams 咧，就睇下有冇我想要嘅帽先。睇一睇先啦。Hello， 今日冇乜人啦。Beams 嘅衫，其實咧 Beams 咧，佢啲牛仔啲 T 恤咧都好靚嘅。可惜呢排真係肥鬼咗咧，就着唔落啦。咁如果大家都keep 住呢個瘦削嘅日本身形咧，就可以買啦。同埋咧，佢有好多袋啊，都靚。Beams 嘅袋都好靚。呢個袋咧都係7500 yen， 即係400零蚊、300零蚊港紙咯，都幾抵。咧我個人覺得咧 ，Beams 嘅牛仔套裝咧係好靚嘅。佢嗰啲牛仔衫啊、牛仔褲咧都好靚。即係咧，如果即係你中意啲 Japanese style 咧，牛仔嘢係好靚。所以如果大家嚟 Beams 咧，就睇到啲牛仔嘢，佢嗰啲洗水都好好。尤其啲闊身牛仔褲咧都 OK。同埋都唔貴嘅，其實都我睇睇幾錢先啊！呢條褲，呢條褲都係6800 yen 啫喎，即係350蚊嚇 UG 價錢，唔係玩啊！真係喎，6800 yen 啫喎，入埋稅都係7500 yen。應該呢度應該係有得退稅嘅。我唔好理啦，我揾咗帽先。頂帽幾靚喎呢頂！呢頂帽3300 yen 就150蚊就大佬，香港咧係賣緊成400幾蚊㗎。咁我再望一望先，定係呢頂低調啲好啲咧？呢頂係乜都冇嘅，好迷你嘅帽。其實咧 Beams 嘅帽咧我買咗好多次㗎啦，唔係好使試戴嘅，即係只要係睇下睇佢個外觀靚唔靚就得㗎啦。我都覺得呢頂靚，不過都試下啦，俾大家睇下啦。好靚啊！Beams帽，呢頂好靚頂，呢頂 OK 頂，呢頂可以作為我嘅考慮之列。我想睇下有冇啲牛仔帽啊，因為我想買牛仔多啲，試埋呢頂，還都係咯，唔爭在。呢頂好睇啲喎，呢頂靚喎，呢頂要買。呢頂幾多錢啊？睇下先啊！呢頂4000 yen 啫，即係200蚊港紙買啦，係咪先？呢啲唔使考慮啦，最連埋稅喎。好，再睇睇先。之前咧我就買咗呢頂啦，3年前咁經典嘢嚟嘅。咁裏邊咧就仲有呢個迷彩嘅，非常之襯我啦。因為咧要符合呢個返工嘅要求啦。咁但係咧其實咧原來佢有黑色嘅喎，黑色都好襯我。但係頭先嗰頂黑色靚啲啊，我覺得。但係佢咧最靚咧就係咧呢個位置咧有啲迷彩啊，幾好呢頂。唉，好啦，我一於買嗰頂黑色啦。
好啦，又到俾錢嘅時候啦，咁咧我就買咗嗰兩頂帽啦。咁咧其實都幾抵，加埋都6000幾 yen。咁過咗5000 yen 咧，仲可以咧退稅。而家我搞緊呢個咧退稅呢單嘢，好平啦，耶！哇，超開心啊！啱啱咧就喺呢個Beams 啦 shopping 啦，買咗兩頂帽啦，咁真係超抵咯！兩頂帽加埋都係300零蚊港紙，係兩頂喎，記住唔係一頂喎，香港一頂都買唔到，話俾你聽。係啦，嚟一次香港一頂都買唔到，嚟到呢度買到兩頂啊！所以咧嚟到日本咧就一定要去 Outlet 做 shopping 啦。好啦，如果喜歡我嘅介紹嘅話咧，就點讚、訂閱、加分享啦！拜拜，我要 shopping 啦，耶！shopping，耶耶耶！shopping，耶！